我好記得我當時拎住個電話喺0.5秒幾個 message 彈出嚟，所有嘢都俾人改晒。我只係記得我係呆咗望住部電話 ，shit！我俾人 hack 啊 ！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呢一個嘢咧喺今次呢一條片咧對我嚟講係非常之感觸啊，因為我真係以為咧我嘅 channel 係永遠都拎唔翻，會冇咗啦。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嘅 Gmail 同埋 YouTube 咧好不幸咁樣喺琴日俾人盜用咗啦，同埋咧係停用咗個 YouTube channel 嘅。所以咧今次想拍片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係點樣令黑客有機會可以 hack 到入我嘅 Gmail 啦，以及點解會導致我嘅 YouTube 停用咗啦，點樣喺一日裏邊咧，將我嘅 Google account 同埋 YouTube 咧救翻嚟。呢一種嘅攻擊方法咧，只可以講係，就算你有雙重驗證咧，都阻止唔到佢嘅攻擊，因為佢係用程式去攻擊你。咁琴日嘅朝早9點幾，啱啱起身咧，我就收到我經理人嘅一個 WhatsApp message 啦，好似平時我哋傾公事咁樣。佢就話有一個工作嘅機會咧，就係 Skillshare。咁 Skillshare 咧，其實係一個平台咧，去俾大家去學習一啲唔同嘅技能咧，例如係畫嘢啦、創作啦。咁而我自己咧，都係有用過 Skillshare。而我經理人咧都知道我咧係有用過 Skillshare 呢一個 platform 去學嘢啦，咁所以咧佢都覺得呢一個工作機會咧好適合我，咁而去簽呢一個工作機會嘅 contract 咧，佢係需要我 Skillshare 嘅 ID， 可能俾一個 code 或者俾一個數字佢，咁好明顯 click 入去咧，佢成個網站咧都係非常之真實嘅。咁而因為我自己有用過 Skillshare 呢個 platform， 而我係有曾經睇過好多嘅唔同嘅 YouTuber 咧都有拍過片咧介紹 Skillshare 呢個 platform 嘅，咁所以咧我自己本身嗰個疑心咧係非常之低，基本上可以話係冇疑心嘅，因為工作過咁多次，其實真係從來都冇試過發生過咁樣嘅事件啦。當時嗰刻我就覺得，都係 log in 翻我 Google 嘅 account 啫。其實如果我調翻轉頭而家睇翻咧，網站裏邊有好多可疑嘅地方嘅。但係當時我因為想快啲 log in 咗個 account，然後俾個 partner ID 佢咧，完全冇 check 任何嘅嘢之下咧，我就 log in 咗個 Google account 啦。喺 log in Google account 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嘢咧都好似同平時 log in Google 一樣嘅。黑客係利用 session cookies 咧去偷到我嘅資料嘅。In between 我同埋 Google 之間，佢咧係企喺中間嘅，而咧佢嘅身份咧就喺中間匿埋去睇我輸入嘅嘢啦。咁而當我去 log in Google 嘅時候，我就打我個 Gmail 啦，佢就將我打嘅嘢就轉發去 Google。咁而 Google 咧又真係覺得，係我 log in 緊，因為我真係用緊我呢一部電腦喺香港嘅 IP 去 log in。如此類推啦，我打完我嘅 email 之後就打埋我個密碼啦。咁而打完我密碼之後咧，通常咧 Google 都需要做一個雙重驗證嘅，都有收到 Google 真正 send 俾我嘅雙重驗證。咁而我做完之後咧，我好記得咧，成個 log in 嘅過程咧係好慢嘅，比起我平時 log in Google 嘅其他嘢咧，佢係好慢嘅，好似等咗好耐咧先可以輸入我嘅密碼啦。之後咧我又等咗好耐先收到Google send 俾我嘅雙重驗證啦。其實係因為中間咧係有個人將我啲資料 send 俾 Google， 然之後將 Google 嘢 send 俾我。如果你而家問我咧，我梗係會覺得好可疑啦，因為我已經知道呢件事發生緊。但係當時因為咧所有嘅頁面都係一個 Google 嘅普通嘅 login， 你係完全唔會懷疑嗰個頁面嘅，只不過係 loading 有啲慢啫。當時我覺得係咪佢個 website 有啲慢咋咁？而當我成功登入 Google 之後咧 ，Google 其實會 send 一個 session token 俾我嘅，而 hacker 咧喺中間咧係可以從中攞到一份我嘅 session token 嘅 copy。咁佢攞到呢個 token 嘅時候咧，意思即係話佢都可以好似我咁樣有權咧用呢個 token 咧登入我嘅 Google account。咁所以其實咧 hacker 係完全唔需要知道個密碼，亦都唔需要做呢一個雙重驗證咧，佢已經可以直接登入我嘅 Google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想象下你自己入咗一間銀行，銀行咧就會俾一張即時通行證你，喺呢張通行證咧係用完即棄嘅。但係如果有人咧喺中途偷走咗我呢一張通行證咧，佢就可以假扮我入呢一個銀行攞錢啦。而我喺 log in 咗之後，係有人嘗試喺德國登入我嘅 Gmail， 我記得咧我係諗都冇諗，即刻就咁樣 no。但喺我一撳完 no， 我嘅 Gmail 開始彈咗好多個唔同嘅 email 出嚟，改咗個密碼啦，我 recovery 嘅 email 啦 ，passkey 啦，我嘅電話號碼啦 ，basically 所有嘢咧喺我諗可能冇9秒添啊，可能喺0.5秒就已經俾人改晒。literally 我望住我個電話，我係乜都做唔到。記得我嘅心跳係跳得好快，咁喺嗰個時候咧，我記得我係 panic 到一個點，我係完全係呆咗。望住個電話，當我再 reload 我嘅 Gmail 嘅時候，我已經 log in 唔翻啦。當佢 hack 咗個主 email 之後咧，因為我仲有其他 email 噶嘛，但係我都亦都將嗰啲 email 嘅密碼咧重新改過晒佢。咁而我即刻咧都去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睇下究竟我嘅主 email 有冇 link 到落去嗰啲 account 嘅。如果咧好似我咁樣用 Google Chrome 嘅話咧，記得 delete 晒你所有 history cookies。data 可以防止佢盜用咗你第一個 email 之後咧，盜用埋你其他嘅 email 嘅。delete 完之後咧，我都即刻重新開機，即刻諗下究竟有啲乜嘢 account relate to 我呢個主 email 咧，係一定需要去 delete 啦，同埋
改嘅。而因為我當時第一次遇到呢啲情況咧，我唔知道佢究竟係想偷我 email 裏邊嘅乜嘢資料啊，定係想 hack 我嘅 YouTube 啊？而點解我嘅 YouTube 咧係會被停用咧？黑客原來係想利用我嘅 YouTube channel 開一個虛擬貨幣嘅 live， 咁而有觀眾都 cap 咗俾我睇，我喺12點幾嘅時候咧，原來係有開到一個虛擬貨幣嘅 live 啦，所以就即刻俾 YouTube sense 到，然後就 ban 咗個 account 啦。ban 咗個 account 咧都好嘅，呢時我覺得佢好似冇利用我嘅 channel 去更加多人啊，或者係 spread 啲唔知乜嘢出去。最主要係我好驚佢真係會 delete 我啲片啦。最 panic 嘅係我真係唔想我咁多年嘅心機就咁俾一個 hacker 去咁樣搶走咗，而我唔知有冇機會可以 restore 翻我嘅 channel。成件事其實係真係好 panic 同埋係好無助啊！嗰一刻有好多 general 嘅方法咧係冇乜用嘅。其實當你有呢一個好似我咁樣嘅 case， 係所有嘢都俾人改晒，我就要透過其他方法咧去得到一張 Google 嘅表去填。咁而以下嘅咧就係我用咗啲咩方法喺一日之內咧可以拎得翻我嘅 Google 同埋 YouTube channel。首先 App Store 度 download Twitter 呢個 app， 你就可以好似 Threads 咁樣出一個 post 嘅，大家可以照 copy 我呢一個 post。咁而中間嘅資訊咧，大家可以自己改翻自己嘅資料啦。大家咧一定要 add Team YouTube 呢一個 account， 同埋一定要 follow 佢，因為如果你唔 follow 佢咧，你係收唔到佢 send 俾你嘅嘢嘅。大家出咗呢個 post 咧，你就要等佢回覆啦。Team YouTube 喺 Twitter 咧係非常之活躍嘅，有好多人有好多問題嘅時候咧，都會經 Twitter 咧去問佢一啲問題，同埋尋找解決方法啦。咁咧喺你個 post 下邊咧會有好多奇怪嘅留言嘅，千祈唔好理嗰啲留言，只需要你 Team YouTube 嘅回覆，咁佢好快咧就會 send 咗個 DM 咧，就係一個 Google Form 嚟嘅。Basically click 開呢個 Google Form， 佢就需要你填翻你所有被盜用前嘅經歷啦，你嘅 YouTube 頻道嘅資訊啦。我建議咧，如果有拍 YouTube 嘅朋友，一定要記翻低自己 YouTube 嘅 ID。嗰個 ID 係一個好長嘅英文嚟嘅，你可以喺你嘅 channel 度揾翻，係 start with U 嘅。咁大家咧記住 copy 喺你嘅手機又好，邊度都好，總之要記低嗰條 code 啦。啲問題咧大致上都係想 verify 一下，究竟你係咪真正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主人啦。咁去到呢度咧，其實你已經成功咗一半噶啦，恭喜你！submit 咗個 report 之後咧，其實就係漫長嘅等待啦。等待嘅時間咧係非常之難熬嘅，係真係全日我都不停 check 我嘅 secondary email 究竟有冇收到 Google send 俾我嘅回應啦。咁喺我今朝大約11點嘅時候咧，我就終於收到我電話彈出嚟嘅 YouTube notification。因為本身我第二個 email 咧其實係可以睇到喺個 app 裏邊，我可以睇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片。之後咧，我係非常激動。雖然仲未收到佢哋 send 俾我 officially 叫我 restore 我嘅 Gmail， 但我知道佢哋一定係已經做緊嘢，已經俾翻我嘅 account 我嘅時候，我真係好激動啊！我覺得我琴日完全係好似心神恍惚咁樣，完全係 focus 唔到啦。而去到晏晝大約4點幾1點嘅時候，就收到佢哋官方 send 俾我嘅一封 email 咧，用翻我之前嘅 password 登入翻我嘅 Google account。而攞得翻我嘅 Google account 之後咧，我都將之前嘅 password 咧改過晒佢。以上就係我今次俾人 hack 嘅過程同埋解決方法。而我希望我可以做一個實在嘅 case 咧，俾大家防範。所以成件事係有如坐過山車一樣，亦都得到咗一個非常之好嘅教訓。非常之好彩，我可以拎翻我所有嘅嘢，亦都冇損失到任何嘅嘢啦。我本身我自己都係一個非常之小心嘅人，我都冇諗過自己會墮入一個釣魚網站啦。咁我當然希望大家咧唔會遇上呢啲情況啦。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不幸遇上呢啲情況，希望我嘅解決方法都幫到你啦。最後衷心多謝，亦都好感恩呢一個 channel 仍然喺度，我可以繼續拍片俾大家睇。多謝大家坐低聽我分享，我哋下次再見啦，拜。